近呢1-2年啊，都有個好熱門嘅話題。我想買翻光碟播放機，但係我要佢播埋 SACD 嘅，未止；我要分體可以俾你玩唔同嘅嘢嘅，未止；我要部機有 I2S 嘅輸出，最直接嘅數碼輸出，仲未止；我要 SACD 有數碼輸出，唔係轉咗做 PCM， 係可以用 native DSD 或者係 DOP 嘅方式傳送 SACD 光碟上面嘅 DSD 數碼信號俾外置嘅解碼去聽。呢個呢，就唔係咁多廠可以做到嘅。咁中間咧就有啲價錢比較適中啲嘅產品出現啦。咁分別咧就有山寧、有 Onyx 同埋 YBA。但係我自己咧就想睇 YBA， 佢係貴少少，但係呢個樣嘢又靚少少。我想知道嘅就係我俾多幾千蚊，究竟佢嘅靚少少係幾多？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試呢個 YBA 嘅 YT302、YD302。先開轉盤啦，咩都假，英式 13A 電源線，咁就說明書啦 ，Top Loading CD 叫做 CD 閘啊，嗰個遙控就面板係鋁材，後面係塑膠。嗱，撳掣咧冇乜聲噶，幾好撳嘅，好似有少少長啊，咁長嘅點解？咁大支嘢嘅，果然係幾靚仔。呢個係解碼，個遙控係一樣嘅。好，開箱完畢。You saw me standing alone, and then there suddenly appeared before me, the only one my arms will ever hold. 好，我哋睇睇機背啦。咁啊，上邊係轉盤，下邊係解碼。先睇轉盤，右邊 IC 電源插，開關掣，電壓230V，有個 Word Clock In 啦。然之後就一紮數碼輸出，咁包括咧 USB Audio， 咁啊俾你播 USB 解碼 AS-CPU、BNC 頭同埋 RCA 頭嘅。SPDIF 數碼同軸輸出、拖星光纖數碼輸出同埋 HDMI 端子嘅 I2S 輸出。下邊解碼一樣，右邊 IC 電源插，開關掣，電壓一樣230V，上邊係數碼輸入 AES-CPU 輸入、RCA 端子同埋 BNC 頭嘅 SPDIF 數碼同軸輸入、拖星光纖數碼輸入、HDMI 端子嘅 I2S 輸入。跟住咧就有呢個 Word Clock In 同埋呢個 Word Clock Out 啊，咁啊同埋咧就係有 USB 解碼啦。咁你見到咧數碼輸入同埋輸出咧係同個轉盤一樣嘅，即係話你可以用晒所有嘅數碼界面嚟試下邊個好聲啊！跟住下邊咧就係立體聲模擬輸出，平衡單端各一組，法國設計，內地組裝，係咁多。咁因為佢冇 tray 啊，所以咧係一定係更加靜噶啦。不過咧我都係嗰句啦，就係擺支咪落去個 tray 隔離，咁就變咗你會聽得清楚啲。你坐喺個聆聽位度聽咧，應該係冇可能聽到有聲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光學十相系統啦。好啦，咁而家嚟啦，咁啊扎。好，咁我而家咧就閂埋個蓋，即刻撳 play 睇下幾耐啦。由閂埋嗰個開始啊。係啦，佢係一定要讀完隻碟先至可以俾我 play 嘅。好，跟住 stop 咗佢先啊。跟住咧我就轉 CD 層，然後睇下佢幾耐啊。撳 CD 層，撳轉緊啦 ，play。好，個速度大家點睇啊？我覺得都 OK 唔錯嚇，同埋咧 SACD 同 CD 層互換嘅速度都差唔多。我想擺啲 CD 鍵落去睇下得唔得？我有3塊呢啲咁嘅鍵。好，咁就呢一個係哇好耐啦，呢個係我最舊嗰隻嚟嘅，係 FIM 出嘅。好啦，咁啊播啦喎。唔得。擺咗鍵之後咧，佢呢個蓋頂到，係啦，見到嗱撞住咗唔得。呢一塊咧係另一個品牌嘅，咁佢就真係一塊碳纖嘅啫，佢就冇落 coating 噶啦。我 feel 就好似薄少少，睇下又得唔得咯喎。
唔得，擋到啊，頂到啊！因為個櫃桶咧同個 CD 閘咧係好啱位，預得好啱位，所以咧我而家手上嘅兩個碳纖嘅 CD 墊咧就係唔用得嘅呢度。我仲有一塊，我試埋佢硬嘅。哇！我感覺到佢應該係最厚喎，睇怕應該唔得啦，應該入都入唔到。唔得，唔好喐 ，OK 係唔得嘅。嗱呢一隻都係普通 SACD 嚟啫，我感覺佢咧就係一個 standard 嘅厚度啊，就唔係話特別厚嘅。冇事嘅 ，sorry 啊，呢部機唔可以玩 CD 墊，咁除非你換個閘又薄啲，如果唔係嘅話冇得搞。咁先講轉盤 YT302啦。首先睇睇佢尺寸係如畫面所示，重量係5公斤。呢個尺寸咧係比標準嘅機細啲。機身咧都係航天鋁材 CNC 精工切割而成嘅。因為機腳咧係非常之薄啊，而且機身本身冇乜溫度，所以咧係可以容許用家搭埋一齊咁樣用嘅，咁啊進一步慳地方啲啦。同埋我覺得咁樣擺係幾靚嘅。轉盤咧就係 top loading 設計啦，喺個頂嗰度擺碟嘅。光學十訊系統咧就用 HD850嘅模組。部機咧我自己插唔到啦，睇翻官方資料咧，入邊係用咗一個48VA 嘅 UI 牛啊，轉盤咧可以讀標準 CD 啦，單層 SACD、多層 SACD 同埋 MQACD 嘅。另外一點非常之重要，就係佢 HDMI I2S 嘅輸出咧，係可以經由機入邊嘅 FPGA 晶片運作，自由選擇多達10種唔同嘅線序啊，近乎係可以匹配晒世界上所有用 HDMI 接收 I2S 信號嘅解碼。除此之外，佢亦都可以用標準嘅數碼界面輸出以 DOP 封裝嘅 DSD 信號，但係要留意 USB Audio 嘅輸出咧就唔支援 DSD 嘅輸出嘅。好，至於解碼 YT302方面咧，由廠方話事人 Yves Bernard André 同埋佢嘅團隊校聲嘅，尺寸都係一模一樣，重量咧重啲，5.6公斤，供電咧都係用48VA 嘅 UI 牛啊，入邊咧係用咗 Vishay 寶品級嘅電容啦，用2塊 ROHM 開發嘅 BD34301 解碼晶片。值得留意咧就係呢部機係有時鐘嘅輸入同埋輸出嘅。如果你係一套西裝咁玩咧，我係強烈建議你用一條 BNC 線，將呢個 Work Clock 輸出接駁轉盤嘅 Work Clock 輸入啊，咁樣就可以統一咗兩部機嘅時鐘信號，令到數碼時機失真更加少嘅。模擬信號輸出方面咧，平衡端子持續最高嘅輸出增益係 4.8W， 都比標準再高噶啦。訊噪比大於 120dB， 考慮到佢有音量控制啦，所以你係可以將佢當做前級咁樣去用，直接接駁後級或者有源喇叭嘅。憑着愛情懷不老，最美麗仍然是愛，大淚上仍然是。好啦，咁我哋講講部機嘅設定啦。隔離有個實體旋鈕可以俾你跳播、停播同埋開關都得嘅。咁但係其他嘅設定咧就喺個觸屏上面做啦。作為一個轉盤咧，最重要係數碼輸出啦。左上角係撳輸出，咁你見到呢度有3個輸出。第一個咧就係嗰啲標準嘢啦嚇，同軸光纖 AES CPU DSD 輸出咧，佢可以俾你揀轉咗做 PCM 先至輸出，或者係用 DOP 方式封裝嚟到輸出嘅。跟住咧有 I2S 啦。咁呢度咧就哇，有冇睇唔睇得掂啊？真係有10種模式嘅編輯俾大家揀啊！呢個就係非常之好嘅。跟住 USB Audio 啦，咁就要插住 USB 先得嘅。跟住咧呢一度咧就係 SACD CD 層，右上角呢度咧就係設定啦。咁就語言啦，法文、英文同埋簡體中文啊。MQA 咁佢有 Core Decoder、Full Decoder 同埋就咁直出 Clock Input 啊。左邊呢度咧就係佢嘅時鐘信號。咁如果你冇外置鐘嘅話咧就 internal 啦。咁如果你有外置鐘嘅話咧，可以係分別有 Work Clock 同埋 Master Clock 都有嘅。左抗咧亦都係分50盎同埋75盎。好，輪到解碼。咁解碼咧都係有個旋鈕，又係開關掣校音量嘅。咁跟住中間又係觸屏啦嚇。呢度就 input 啦，有好多組 input 啊。跟住咧呢一度咧就係音量控制。嗱，咁樣撳一下咧就係可調音量，咁你就可以校音量啦。咁 settings 啦。呢個咧就係 digital filter，咁就都係 sharp 嘅 roll off 同埋 slow 嘅 roll off。跟住佢本身係有 clock 嘅 output。咁但係佢亦都可以再接受另外置嘅 clock input，咁所以如果你有啲靚鐘俾佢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喺度開。跟住咧 I2S 嘅輸入咧一樣係有10組嘅。咁啊最熱嘅部分咧就係中間係25、26度咯，解碼係26度咯。咁而家嘅室溫咧就係24.7度，即係接近冇溫度。
最高溫度全部喺部擴音機嗰度嚟嘅。咁就會播實體碟㗎啦，盡量播實體碟㗎啦。轉盤直播解碼，咁就用 HDMI 行 I2S， 亦都駁咗 BNC 線，聯通咗佢哋嘅時鐘信號嘅。咁模擬信號咧就跟住接駁呢個合併式擴音機啦 ，Boda 866 Integrated， 推喇叭咧就係 Magical A3， 咁就聽聽咯。第一隻碟就係呢個天地英雄，呢個係最舊嘅 CD 版嚟㗎啦，因為之後佢都出咗好多唔同版本。由3位歌手演繹一啲爵士嘅爵士方式去演繹一啲經典嘅廣東歌啦。全為你泛起了漣漪，幻想不到的優美，情話已伴，彷彿沒間斷，如看星光在亂。咁就係 Dire Straits 嘅 Brothers in Arms， 呢個係20週年版啦。咁就係 SACD， 咁佢亦都整咗個 multi-channel 嘅 SACD 層啦。不過我今日當然係聽 2-channel 版本啦。咁即係隻碟咧，如果今日出紀念版咧，就係40週年㗎咯。就係 Laura Fiji 嘅新嗰隻 Laura Goes East Jazzwell Records， 咁就係 SACD 嚟㗎啦。Don't know why there's no sun up in the sky, gloom and misery everywhere, stormy weather。一眼睇唔睇得出邊隻係新邊隻係舊啊？呢一啲3寸 CD 咧，有碟集嗰啲 CD 機可以用得啦，好似呢一隻 Top Loading 嘅 CD 機可以用得啦，但係 Slot In 嘅 CD 機咧就唔用得嘅，你要買個 adapter 咁先至可以聽到嘅。但係衝不破牆壁，前路沒法看得清，我已背上一身苦困，後悔與唏噓。好啦，咁啊講個聲啦。呢一套機嘅聲音咧，同我印象中 YBA 嘅聲音唔係好同噶啦。不過都成20幾年冇試 YBA 嘅器材啦。呢套機嘅聲音咧係相當之中性通清，分析力高，聲音速度亦都快嘅。佢個中性咧喺我標準睇就唔係薄聲，亦都唔係厚聲，係真係中性嘅嗰種中性啊。所以夾機上面咧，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容易。你中意聽啲乜嘢類型嘅音樂咧，佢都嚴格上係應付得到嘅。另外呢套機有咁多唔同類型嘅數碼輸入輸出界面啊，咁我都有比較過 HDMI、AES-CPU 同埋呢個同軸嘅，咁可能同大家預計嘅一樣啦。HDMI I2S 嘅聲音咧係最靚嘅，提供到更加高嘅聲音密度同埋微動態嘅重現啊，同埋有得揀嘅話咧，揀條短啲、靚啲嘅 HDMI 線嚟到傳送啊。至於 AES-CPU 同埋同軸咧，兩者嘅聲音表現就差唔多。我亦都有用 I2S 嘅接駁方式，將轉盤接駁到我自己用緊嘅 Mola Tamaki 解碼嗰度咯。咁進一步可以肯定呢一個轉盤嘅表現真係有啲驚喜嘅。最重要咧就係聲音細節多，同埋動態嘅重現都相當之唔錯啊。好啦，咁讚咗佢好耐啦，有啲咩不足呢？咁我每次評測產品都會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因為呢個世界上冇完美嘅產品，希望各方明白啦。首先我想講嘅就係佢個遙控器嘅反應係有時要對到正一正部機先至收到呢個信號嘅，咁用起上嚟咧會有少少不便啦。另外遙控器既然做得咁大隻，如果佢可以加埋個數字鍵，你可以直接撳數字揀歌咧，我覺得用得更加之方便嘅。另外 Top Loading 嘅 CD 轉盤，咁呢個一定會噶啦，就係你擺放嗰陣時，多數都要擺喺器材架嘅最上面啦。另外操作反應方面咧，可能有啲朋友會覺得佢稍微慢咗啲啲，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呢個完全唔係問題啊！我覺得玩得實體碟嘅人咧，係唔會連嗰幾秒鐘都等唔到嘅。另外佢模擬輸出雖然真益係夠啊，亦都有音量控制，但係呢個音量控制都係數碼處理啦。想要最好嘅聲音表現，用家都係另外夾配一啲有音量控制嘅裝置一齊用會好啲嘅。總括嚟講，呢部 YBA 嘅 YT302 同埋 YD302 咧，喺功能規格上已經近乎係無敵噶啦。你諗得到嘅嘢，佢有晒俾你；你諗唔到嘅嘢，佢都有埋俾你。
播 SACD 碟可以用 I2S 嘅方式直出 native DSD 信號。對於好多已經用緊一個心水靚解碼嘅朋友嚟講咧，呢個簡直係恩物啊！再考慮埋佢嘅製作、使用體驗同埋價位呢，佢完全就係精準咁樣針對一啲屋企本身已有套相當之唔錯嘅靚解碼同埋串流系統，想加翻個轉盤嚟聽實體碟，預算唔想太高，但係又唔想質素太差。咁呢個 YBA 嘅 YT302 同埋 YD302 呢，就可以講得上為佢哋度身訂造啦。有興趣嘅朋友呢，喺本篇說明欄裏面睇睇賣幾多錢，同埋睇睇可以邊度試聽。